咁商鋪成個就或者辦公室啦，即係嗰個形狀有冇話唔可以奇形怪狀嘅咧？嗱，又咁樣講喎，呢個又係相反嘅喎。如果你話住宅嘅話，奇形怪狀就唔好嘅喎。但係做商鋪咧，如果你做正行咧，就都係唔好太過奇形怪狀嘅。嗰啲咩好深好長，入到去分左右兩邊走嗰啲都係唔好嘅。但係歪門歪牆呢一類嘢咧，喺商鋪而你又係做啲偏偏地嘅工咧，係最好嘅。係最好嘅。譬如話你係開零售，但係你係賣香水或者你係賣奢侈品嘅，你寧願間鋪係歪牆嘅，你會特別旺財嘅，因為啲人入到嚟會有一種俾你打困籠唔出去嘅感覺嘅。咁所以嗰種屋就係好嘅。咁然之後喺住嘅時候，你又揾翻間鑽石型啦，用鑽石型嚟講就最好啦。住宅鑽石型就唔好嘅，但係鑽石型嘅商鋪攞嚟做生意咧，佢就好到加力一嘅。但係就睇下佢點樣鑽石啦。如果係闊口嗰邊係大門，但係個肚窄嗰度係你個老細房咧，你聽執笠都得。但係如果個門口係窄，入邊係闊咧，咁你就會發大財嘅。因為啲人入到嚟會有一種少少神志不清、迷迷糊糊咁嘅，即係講衰啲，明明嗰個袋可能係38000嘅，佢唔知點樣自己睇到28000，跟住覺得好抵俾錢。咁啊，大家都要明白啦，消費呢家嘢咧係情緒消費嘅，所以你嗰間嘢可以俾到個咩情緒佢咧，就係靠周圍嘅陳設，亦都係你個風水陣去決定。